哇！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我哋會整一道咧法國嘅經典菜式 Hache Parmentier 啊！咁啊呢一道菜式咧就係源於呢個18世紀嘅法國嘅，咁啊就係以呢個藥劑師 Anthony Augustin Parmentier 嚟到命名嘅。咁佢咧就致力推廣呢一個嘅薯仔作為主食啊，主要咧就係為咗解決當時法國面臨嘅饑荒問題啊。後嚟咧仲創作咗呢一款牛肉批出嚟添。咁啊，佢同英國嘅牧羊人批，即係 Shepherd's Pie 咧，就非常之相似嘅。咁只不過咧 ，Shepherd's Pie 咧就係用羊肉啦，而呢一款 Hache Parmentier 咧就係咧用呢個嘅牛肉。咁啊，仲會加啲紅酒啊、牛肉嘅高湯啊等等嚟到燉煮啦，風味咧就會更加濃郁嘅。咁至於牛肉嘅選擇方面咧，除咗今次我會用呢個牛面夾肉之外咧，你仲可以用呢個嘅牛肩肉啊、牛肋肉啊，甚至乎你想方便啲嘅，用免治牛肉都 OK 嘅。咁啊，長話短説啦，我哋即刻咧開始整呢個牛肉批。我哋首先預熱焗爐去到160度，跟住就處理薯仔。不過我哋攞個烤盤先，放咗烘焙紙上去，然後喺烘焙紙上邊擺些少粗鹽，跟住我就擺上3個總共500克嘅薯仔喺上邊，跟住將啲薯仔擺入焗爐，用160度焗佢個半至2個鐘左右。然後處理下啲蔬菜，首先係紅蘿蔔，將佢去皮，切頭切尾，然後咧切成粗段。跟住到洋葱，又係去皮，跟住將佢切成洋葱粒。之後我呢度有一紮番西，淨係搣啲葉出嚟，跟住隨意將嗰啲番西切碎佢，咁啊唔使切得太碎噶啦。然後做一個香草束，我呢度有塊月桂葉、百里香同迷迭香，咁啊將月桂葉搭喺百里香同迷迭香嘅中間，然後攞條棉繩將佢綁起佢，咁啊打2個結。咁呢個香草束一陣擺入去就唔會散到周圍係啦。跟住就嚟處理下啲牛面夾啦。咁牛面夾肉呢，其實本身脂肪就唔多嘅，不過呢，你見到上面好多透明白色嘅，其實嗰啲就係膠原蛋白，食完對皮膚都好啲噶。咁啊牛面夾上面呢，就有一啲唔同嘅筋膜嘅，如果你想口感再好啲嘅話，可以盡量將呢啲筋膜去除佢。咁不過當然你唔去嘅話都 OK 嘅。而部分嘅筋膜係會喺肉嘅下邊，我哋可以用把刀貼住個筋膜，將啲肉稍為起出嚟，然之後再用把刀攝入筋膜嘅底部，用同樣嘅方法將啲筋膜切走佢。跟住我哋將呢啲牛面肉切成適當嘅大細，咁啊大概比一口牛大粒些少啦。跟住喺表面撒些少鹽，再撈一撈勻佢，咁就可以預備去煮噶啦。我哋開個中火，加些少油，然後將啲牛面夾肉擺晒落去。咁一開頭呢，唔需要不停翻炒嘅，煎到表面上色先，然後就可以慢慢將佢炒勻啦。當所有牛肉表面都煎香咗，就可以拎翻啲牛肉出嚟先，然後喺同一個鍋擺埋啲洋葱入去，炒一炒，跟住再擺埋紅蘿蔔入去，咁炒到啲蔬菜上色，跟住就可以擺埋茄膏，撈一撈勻佢，之後再將啲牛肉擺翻入個鍋度。然後就可以加200毫升紅酒啦。咁其實呢個菜式同我哋之前做嘅法式燉牛肉係有啲相似嘅，只不過今次呢，我哋用咗牛面夾嘅。咁我哋將呢個紅酒煮到蒸發咗一半，跟住就可以擺埋牛高湯啦。咁牛高湯嘅做法，大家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啊。跟住將個香草束擺埋入去，咁啊浸喺個湯入邊。
我哋將佢煮到滾起。咁當佢滾起咗之後，就可以熄火啦。跟住我會喺上邊鋪一張烘焙紙，咁等佢燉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有更加好嘅蒸焗效果啊。然後再吸埋個蓋，咁我哋用160度焗佢2個半鐘左右。如果你唔想用焗爐嘅話，擺喺一個微火上邊慢慢燉佢都 OK 嘅。不過呢，可能有時就要搞一搞佢，以免呢會有黐底嘅情況出現啊。好啦，我啲薯仔都焗咗個半鐘啦，咪差唔多可以拎出嚟啦。咁拎出嚟之前，我哋先做一個忌廉混合物，將牛油、鮮奶油、鹽擺入個鍋度，再磨少少肉豆蔻入去，然後開個慢火，等佢慢慢煮滾。跟住我就拎翻啲薯仔出嚟，咁想知佢究竟焗得熟透未？我哋可以用把刀吉入去，如果完全冇阻力嘅話，就代表佢 OK 啦。之後將薯仔切開一半。跟住再將所有薯仔肉刮晒出嚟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嘅薯仔非常之熱㗎，如果抵唔住咁熱嘅話，記住攞塊布墊一墊啊。跟住我哋將啲薯仔壓爛晒佢，咁盡量有幾爛就壓幾爛啊。呢個時候個忌廉混合物都煮滾啦，咁我哋可以將呢個忌廉混合物直接加入去壓爛咗嘅薯仔度。咁我哋分2、3次加。嗱，雖然大家製作嘅時候忌廉混合物嘅份量都係根據食譜去做，咁但係你哋有機會用唔同款嘅薯仔嘅。如果用咗吸水能力冇咁好嘅薯仔，而你又一次過加晒個 cream 入去，薯蓉就有機會變得太稀啦。所以分幾次加個 cream 入去，咁樣就可以更加容易控制到薯蓉嘅質地啦。撈好晒個 cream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薯蓉過篩，咁就可以確保個薯蓉非常順滑啦。咁樣我哋質感綿密幼滑嘅薯蓉就大功告成啦。跟住我哋攞一個擠袋同擠嘴，咁啊將個擠嘴擺入去，跟住再將個擠袋嘅外圍摺幾下，然後就將啲薯蓉擺晒入去。跟住再盡量將袋入邊嘅空氣排走，最後打一個結。我哋嘅薯蓉呢，一陣間就會再用噶啦。我嘅牛面鴿已經燉咗2個半鐘啦，係時候拎翻出嚟啦。我哋將牛面肉同紅蘿蔔都拎翻晒出嚟，至於個出香皂束就可以抌咗佢啦。咁將個湯汁過濾翻出嚟，呢個湯汁我哋一陣會再處理嘅。咁你見我啲紅蘿蔔同埋牛肉呢都係分開筆出嚟嘅，因為呢2樣食材我哋都要分開處理。首先咧，紅蘿蔔我會將佢切成細粒。咁點解唔一開頭就切細粒呢？如果一開頭就切細粒嘅話，燉完之後佢啲紅蘿蔔就會溶晒，之後呢我哋就食唔到噶啦。然後就係牛面肉啊，我哋將所有牛面肉都撕碎晒佢，壓爛晒佢。咁啊，經過2個半鐘嘅燉煮之後呢，啲牛面肉變得非常之腍啊，基本上係咁意搣下佢呢，就已經爛晒啦。咁啲牛肉同紅蘿蔔都處理好，我哋就可以處理埋個醬汁啦。不過我哋首先將焗爐嘅溫度升高到210度，跟住就將頭先過濾出嚟嘅湯汁擺入一個鍋度，咁啊開個中火將佢煮滾。然後加少少牛油入去，咁你見到個醬汁變得有少少結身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將頭先搣好晒嘅牛肉擺晒入去，咁啊撈勻佢，跟住再將個紅蘿蔔粒同埋呢我哋之前切好晒嘅番西擺晒入去，咁啊撈勻晒佢，咁樣我哋呢個肉醬就 OK 啦。跟住將啲肉醬擺喺一個焗盤入邊，再喺上面擠啲薯蓉，咁中意點擠呢就隨你中意啦。最後我哋喺上面磨上一層 Gruyere cheese，咁
咁就可以擺入焗爐，用210度焗佢15至20分鐘，或者咧直到表面金黃香脆為止啊！我嘅牛肉批焗好啦，表面非常金黃，睇見就流晒口水啊！面頭浸芝士仲有少少香脆添，立即滗一羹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溶化嘅芝士同薯蓉，再加埋肉汁香濃嘅牛面夾肉，一睇就知好食啊！哇！我啊真係唔客氣，試一啖先啊！頭先焗嗰陣時係超香，順便食牛肉乾啦。哇！好澎湃啊！呢個味道超級好食。Sorry， 你冇得食。牛肉非常之滑啊，同埋食落去呢係有一陣張住嘴咁嘅感覺。好明顯就係嗰啲牛面夾肉有一啲好強勁嘅骨膠原啊！哇！一食落口咧，食完嗰啖之後呢，個口感覺上係有啲黐粒粒咁，同埋嗰個薯蓉呢好滑啊！我想講，再加埋一層 Gruyere cheese 喺上邊，不得了啊！牛肉入邊咧都非常之 juicy 啊！咁啊，煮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話煮到佢收晒所有汁啦，到最後咧隔翻嗰啲汁出嚟，唔使煮到佢超級濃噶啦，跟住咧再撈翻呢個牛落去，咁樣咧焗出嚟咧嗰個牛咧先至唔會話非常之乾，同埋嗰個牛肉咧係有一陣嘅紅酒味啊，令到呢個牛肉嗰個層次咧再加深咗。再配多個沙律，咁就已經係一餐非常之豐富、好味嘅晚餐。我自己一個人可以食到一兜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都中意呢一個食譜嘅話咧，歡迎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啊！仲有記得 subscribe Big Boris 俾呢個 channel，再撳住埋側邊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任何新片啦。另外，如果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，歡迎瀏覽 BigBorisRecipe.com， 上邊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參考嘅。咁咧，我就繼續慢慢品嚐我呢一個嘅牛肉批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